冇，我想問我想問我上集有冇講人中之龍㗎？冇人中你講 game 新嗰隻 game 係啊，極三啊，冇啊冇講啊？冇啊，我呢排玩呢排即係都有玩咁樣嘛。咁嚇冇，我覺得冇，純粹覺得多謝你嘅資咧訊，而家玩覺得咧隻 game 都幾過時咯。嚇即係你會覺得今時今日仲可以出呢隻 game 呢種 game 仲可以賣4嚿水嘅原來。你有冇睇人中嗰個真人版啊？未睇晒，望咗少少，我覺得連嗰啲人物啊同埋嗰啲我都覺得都講白咗，我覺得係都幾柒咯。係啊 game 有柒，電影電視有柒，個 game 咧，其實我有，所以我令到我有少學習心態啊，係就會覺得其實人中之龍咧今時今日咧係一個咁過時遊戲，咁大家點解仲會期待仲會買咧？即係我用翻自己去睇咯。係啦，就係得，其實咧佢咧到咗今時今日，你會覺得係有啲癲，就係你二文16星都咁多嘢玩啦，你講緊話人中之龍，你仲係半條國際通，咁樣都叫做交咗功課啊！即係講唔過去喎，我覺得係啊，即係你會覺得咁樣你就叫做一隻賣緊400幾蚊嘅一隻 game 啊咁樣咯，你會有少少咁嘅感覺。咁但係咧，你一度玩落去咧，你會覺得，因為佢個古仔亦都唔係好吸引啦，其實係嗰啲8點檔劇情嚟噶嘛。其實人中之龍，我覺得不嬲都係嗰啲8點檔劇情啊！啲人話劇情好，我完全唔認同嘅，其實。咁但係咧，點解會咁點解我都會玩落去咧？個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咧，就係原來角色真係好重要啊！即係你又真係會想睇下桐生一馬好似一個朋友咁樣咧，你會間中想探下佢咁樣嘅感覺咯。我唔知啊，即係有咁嘅感覺㗎，係啊，即係所以咧，我就覺得so far 咧成件事咧，我玩落去咧會覺得會即刻覺得好似又真係好想去沖繩睇下喎，搞到我特登上個禮拜走，因為玩完呢隻 game 特登好想飛去沖繩喎，跟住我就真係去咗沖繩嗰度去咗旅行咁樣。係啊，因為咧佢嗰成件事咧，你會覺得咧佢行嗰條國際通啊，係啊，即係沖繩嗰條好出名嗰條街啦，你就會覺得咧都佢做得算係幾足嘅，但係一個問題係咧得成條國際通嘅1/3，係啦，但係國際通都幾無聊噶咯，已經國際通算係沖繩最無聊嘅地方之一嚟咯。係啊，都算係幾無聊噶啦。但係都係嗰句啦。以今時今日嘅叫做嗰啲叫咩啊？以今時今日咁嘅標準，你會覺得佢唔好話行晒成條國際通啊，行晒成個沖繩啊，我都覺得唔過分啊。而家今時今日你竟然淨係俾半條街我，離唔離譜啲啊？所以要收400幾蚊喎，係嘛？係啦，係啊。咁但係咧整件事咧，我會覺得咧會引申到一個新嘅話題啊，就係呢一個人中嘅班底嘅工作室啊，喺呢一個網易關水喉嘅狀態之下咧，好似呢一個馬東石之龍啊，馬東石之龍係啦，係仲會點咧？其實睇嚟要收皮了，係啊。但係隻 game整咗一半，會唔會有人出嚟接手咧？其實佢話要多80億日子先至可以整埋喎。你啲咁嘅小日子真係當人哋網易係傻仔啊！哇！呢個即係之前NGA 即係嗰個遊戲頒獎禮咧咁樣，即係已經倒下咗唔少嗰啲出場嗰啲咯，都有啲爛產添啊嚇！即係HiGuard 都已經收咗皮啦嚇。咁跟住仲有好似你頭先咁講喂，其實即係我覺得有啲真係
即係嗱，我唔知大家買 game 睇唔睇錢啦。咁我而家都會睇下啦嚇。人中之龍極三佢賣Steam 賣340喎，差唔多300蚊咁樣，438蚊。跟住你買包哈薩新嗰隻518啫喎，即係但當然中間都差幾乎成嚿水啦。咁但係即係都叫誠意之作啊！即係人哋大家玩完都好評啊，新嗰隻即係人中想玩呢個 RX 版啊，蒙面超人 RX 版係咪？蒙面超人係有呢個mod啊！啲人話個 mod 啊嘛，啲人話蒙面超人嚴格嚟講都係生化武器啊，冇錯。係啊，係嘅，咪同埋用咗 RX 同埋嗰個配樂之後咧，即係消除咗個恐怖感啊！嗰種英雄熱血令到因為恐懼源自火力不足，係啊。有聽眾啱啱話，即係曾經有人講翻人中啊，話曾經有聽過 game 評講咧，人中之龍其實係異世界翻啊，玩家咧係享受嘅其實係人中入邊個咁正氣嘅世界觀啊。我未有機會試啊，唔好意思，我而家都唔知點會落咗個8集，我見佢有個合集，唔知點樣，即係咪極？其實係咪真係重製版啊？人中啊，即係重製版啦，係咯，即係咁跟住又話，即係重製版啦，啱啊，係啊，零開始玩，跟住就玩翻極1、2、3咁樣上去啦，咁樣跟住但係我都唔知啊，定係你玩翻沙漠啊？其實不如你有時間